小朋友大家好，我係芊芊姐姐。今日我哋一齊聽下三隻小豬的新家大冒險嘅暢遊版啦。三隻爸爸豬各自去戲屋，蒼鵝和木屋，還有磚頭鵝。大灰狼用力吹，蒼鵝木屋都笑住快快跑，跑到磚屋裏。三隻小豬齊合作，挖洞放草堆。哎呀，救命啊！我下次唔會啦。三隻爸爸豬原諒大灰狼，笑住大灰狼，大家都是好朋友。小朋友，我哋啱啱已經聽完兒歌啦，而家我哋一齊認讀下呢個故事入邊嘅字詞啦。稻草，稻草，木頭，木頭，磚頭，磚頭，睡覺，睡覺，好朋友，好朋友，原諒，原諒，驚嚇，驚嚇，肚餓，肚餓，跳舞，跳舞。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